嗱，呢個字咧，我哋就睇到中國呢個係個五字啦，中午個五字啦，就我哋睇到中國字嗰個造字個變化嘅。喺最上古嘅時候，甲骨文、金文、篆書都係畫到呢一個係一個佢嘅意思咧就係木字邊加個中午個五係個柱，即係一條橫柄嗰個柱咁嘅時候。嗱，甲骨文、金文都係畫到咁嘅形狀啦。咁篆書畫得最似嘅嚇，兩就畫到咧就係好似左右手握住個橫柄，下邊咧就係好似舂米嗰個圓形嗰個部分咁樣嘅。咁呢個係中午個午最早期嘅意思，就係一個舂米嘅舂字嗰種柱嗰個木係木字邊一個中午個午嗰種柱嚇。咁但係後尾咧就為咗區分咧，就中午個午加個木字邊嗰個柱咧，就專門做咗一個另外一個字出嚟。咁但係上古嘅時候咧，呢兩個字嘅發音咧都差唔多嘅。咁然之後咧就篆書再改變，因為驚同天干地支個干字搞混淆，所以咧就加咗一撇，同埋嗰個豎咧就唔穿頭，就而家變成咗我哋而家中午個午字啦。